Hello， 大家好，我係 Kelly。嗱，今日 Kelly 同大家分享呢一套咧，同樣係橫廳豎廳嘅單位。咁啊，前幾日有一套咧類似咁嘅單位咧，一下就賣咗啦。咁我哋呢套都唔錯嘅喎。咁啊，景觀啊、裝修風格啊，都差唔多嘅，同一個屋苑嚟嘅。嗱，而家我哋呢個單位咧，佢係原本係4房，係改咗3房嘅。咁我哋呢個房，如果你話需要4房嘅話，改翻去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嚇。咁我哋呢度咧7.5米嘅露台啦，咁望出去嘅景觀嘅話咧係非常之開揚嘅，因為我哋呢度咧可以望到個山景啦，咁仲有個別墅景觀啦，呢度係屬於係東南朝向嚟嘅，咁呢邊左邊呢邊都可以望到啲山景。咁啊，樓下呢度咧有車可以翻到我哋荃灣太子咁我哋呢條街咧有餐飲同埋新鮮超市咁樣啦，非常之方便非常之成熟嘅嚇。咁同埋咧，我哋登賢路已經開咗，呢度咧去三甲醫院僅需要2分鐘時間嘅啫，同埋三鄉嘅中山溫泉啦，同埋嗰個高爾夫球場啦，都係幾分鐘時間可以到達噶啦。一路之隔咧，我哋可以享受到三鄉嘅配套啦，30分鐘時間可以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啦，非常之方便嘅嚇。嗱，跟住我哋入去睇睇，呢度係橫豎廳嘅設計啦，光線非常之好嘅。跟住我哋廚房呢邊咧，我哋呢個廚房咧，佢係將個生活露台打通咗，所以顯得非常之大嘅。咁入到嚟咧，佢可以放到雙門位嘅雪櫃位啦。咁個採光咧就非常之唔錯嘅。佢個廚櫃吊櫃同埋佢嘅煮食爐都已經配齊好晒噶啦。咁我哋平時咁樣落到樓下咧，就可以買啲新鮮嘅菜就可以翻嚟煮食啦。跟住我哋睇下呢邊休息個區域啦。嗱，休息區域呢度第一個就係我哋嘅客廁咧，客廁嘅5金已經配齊晒噶啦，有智能嘅馬桶啦。呢度係第一個客房。嗱，第一個客房嘅採光非常之充足嘅，望出去嘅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我哋可以望到個山景同埋城市景嘅，所以呢度私密度都非常之高嘅嚇。跟住落嚟咧，我哋睇下第二個客房。第二個客房咧，採光同樣係咁靚，呢個係東南朝向嘅方向，可以望到出邊嘅山景同埋別墅景，同個露台景觀係一樣嘅嚇。咁我哋個飄窗咧係贈送嘅，平時咧就可以坐喺飄窗度望下景觀飲下茶咁樣嘅。跟住落嚟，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嗱，我哋主人房呢個套間咧都非常之大嘅，5金配齊啦，智能馬桶，好似呢個淋浴室咁樣。再肥大隻啲嘅人都可以轉到身㗎，我咁肥咁大隻都仲有咁大嘅空間。好，跟住入嚟睇下呢個休息區域嘅。嗱，我哋嘅休息區域咧，嗰個房比較大啦，咁可以放到大床3邊6床位。個景觀同樣係嗰個露台景觀，東南朝向，望山景、別墅景觀。咁平時坐喺度可以放張凳仔，放張茶幾仔喺度嘆下咖啡，觀下景觀嘅。嗱，呢個單位咧就係126方嘅，目前售價係116萬。感興趣嘅朋友仔咧，記得關注 Kelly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啦。